好啦，講仲有網友話説咧，睇過我 channel 啊，例如直播啊或者短片嗰之後咧，我係好撚多 hater 搞鳩我嘅。嗱，今日肥哥哥愛德華河就大發慈悲，教你哋點樣搞鳩我啊！教你班 hater 啊，教你班打手咧，你班五毛啊，或者嗰啲小紅咧，點樣搞鳩我肥榮哥哥？點樣搞鳩我自己啊？咁 anyway 啦，或者咁講啦，就大家交流下，或者俾下啲充實嘅意見你哋啊。咁講真啦，其實呢班撚樣嚟講咧，坦白講真係好撚蠢嘅。嗱，呢班撚樣正宗係又蠢又壞。嗱，你又唔係善良喎，你係成日咧咬住我唔撚放嘅喎，同埋講啲嘢咧都叫你刻薄尖酸嘅喎。但不過咧，你班撚樣咧又唔係特別聰明喎。你班撚樣嚟講咧，亦都係咧講啲嘢都戇撚鳩鳩嘅喎，講嚟講去都得幾個 point 嘅喎。咁依家嚟講咧，或者俾意見你班撲街唔家產啦，使你班 hater 嚟講嘅話咧，嗱，你一係就要夠聰明，識得點樣同我玩，識得點樣見縫插針啊，或者識得點樣咧就捉住一把柄咧喺度放大嚟搞咧。咁其實講真啦，肥我咧就好撚易搞嘅啫。如果你搞鳩我嘅話咧，嗱仲要記撚住啊，你班樣咧就講到自己咧好似扮同我講道理咁樣啊，咁樣咧我自然會激心噶啦。如果你唔聰明啲嘅話咧，你又或者係厚面皮啲、無恥啲，例如我肥咧，如果踢爆你啊，或者係咧用翻我教你哋條橋咧，就入你哋嘅話咧，你都要無恥啲。例如咧就好似係咩？我唔撚知啊！哎呀係咩？哎呀肥榮，你講嗰啲嘢係咪真㗎？咁樣，如果咁樣嘅話咧，我都係又係俾你吹脹咗嘅啫。不過講真啦，如果你班撲街又唔夠聰明，又唔夠厚面皮嘅話咧，我勸你哋班撲街咧，真係唔好搞鳩我啦。同你講，你班樣咧一味喺度死纏爛打咧，冇撚用㗎。我搏你咧，成個故事係完㗎啦，撲街！成個故事係 stop 撚咗㗎啦。即係基本上咧，我係搞鳩你咧，我係好撚容易㗎。首先唔好唔記得啦，我 channel 係我㗎。如果我搞鳩你嘅話咧，同捽死隻蟻。即係曱甴啊！我都拍死佢啊！你有冇？我搞你哋啊！同佢捽死啊！手指隻蟻啊！因為咁鳩易㗎咋？你班樣到依家仲一條雕揈咧，因為我肥榮都大發慈悲啊！我盡量放俾你哋啊，俾你洗下版啊，留下言呀。如果瘋狂搏你哋啊，仲有冇癮嘅，都係你班柒頭呀！好似阿梁生、阿梁奕咁樣，佢喺 Facebook 搞鳩我啊！我呢家又唔撚睬佢啊，一人都冇鳩癮嘅咋？咁anyway啦，咁呢班 hater 嚟講咧。自己執生啦，你班撲街自求多福啦。當我咧如果真係掌正嘅話咧，你班撲街咧都係閪撚都知味道噶啦，屌你老味啊！